嗨咗啊！嗨咗啊！你今日扮咩啊？聖誕老人係咩？開唔開心啊？開心派禮有冇派禮物啦？咩啊？有冇派禮物？有你介紹下邊個係表弟表妹啊？呢個係表弟，呢個係表妹。哦，好好。今日係咩日子啊？今日係12月。杯你個咩狗啊？我哋今日嚟呢度做乜嘢啊？嚟咗邊度啊？海虹，海雲海慶祝乜嘢？好似海雲白海虹月慶祝邊個生日？慶祝公公嘅生日。係你喎。揸杯水過人公公生日快樂咁啊！攞杯水。呢度嚟㗎。係啦，過去同阿公飲杯啊！呢度行。飲杯啊！嗰邊呢邊行過去就。你行過去。呢度嚟。哇！你俾杯水佢。靚啊！嗰個唔係呢個係我嘅。呢度拉粗啊！你自己攞埋去啦。你自己揸住咪唔攞咯。係呢杯係 OK 好。呢杯係嗰件事唔使轉過去㗎，攞去咯。你咧，你個杯啊？呢杯我唔覺得。點解嘅嘛？放上嚟啦。呢杯想放喺度放上呢杯你㗎？呢杯係你嘅。係我㗎，即係我有個杯啊。呢個俾哥哥咯。咁你仲唔係拎過去？飲啦，飲杯。飲杯。